呢架車頭先呢，我哋喺揸車嗰時都見過啊！有英國嘅特色，有埋呢一個嘅電話亭啊！哇，仲有好好天添啊！今日超正啊！望我哋影啊！見到啊！個靚妹，啲靚妹呆咗。哇！正，好笑。到咗啦，好好喎！睇下 fan 級佢哋各方人馬啊，整得呢一個位都幾正喎，仲要係室內㗎，睇下。雖然好好天啦，但係咧都好涼啊，好凍啊，出到嚟呢一區。好，預備呢個大合照先。我已經坐定喺度揾位啦，我都要揾翻個靚位先得。其實咧，呢度有個打卡位，但係開到5點，我哋啱啱嚟到去埋洗手間，已經唔夠時間啦。冇得入去啊，只可以喺呢度門口。而對面咧，就下邊坐好晒咧，已經係等大合照嘅位置啦，好正啊！有個玻璃嘅，原來係排隊攞鎖匙扣啊！好多人啊，連啲外國人都喺度一齊趁熱鬧啊！上次香港演唱會嗰啲片段啊，期待嘅應援係呢個，係咪啊？係，我哋有陳迷嗰個嘅應援禮物啊，靚啊！多謝你啊，多謝晒，拜拜。好開心啊！好，下一站。喺兩邊咧有扶手電梯落返嚟啊！姜濤 ，sorry， 哇，好開心啊！就影呢個大合照啊！頭先喺上面咧就係2樓咧就係嗰個打卡位啊，我哋喺樓下嚟影啊！原來我哋咧攞完應援同埋影完大合照出嚟咧，跟動瞬間轉移，架車唔見咗啦！頭先喺度影相添打卡，好彩頭先早到一步咋。其實我哋咧揸2個幾鐘頭車咧，去到咧都已經咧差唔多成4點幾啦，又要趕住4點9咧要集合去影大合照喎。咁之前咧梗係去攞下應援啊，同埋打下卡啦，所以啲時間都好快過，眨下眼就要排隊入場啦。咁但係咧因為咧時間關係，我就要整到下條片先，再整第2 part 俾大家睇下啦。好，揸住張飛，好入場啦！